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林永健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就玩翻呢個打乒乓，我就決定打呢個1星，睇下咧，我讓佢，唔係即係我俾佢打到佢9分，我0分，睇下咧，佢可唔可以追分？而家就等到佢去9分先啦。由於咧佢無端端自己打唔到，搞到咧我又玩人又打唔到。好，我等佢打到10分我先打啦，都係。好啦，好啦，我而家就開始打啦。10分啦，連追8分睇得唔得？一定要連追8分，即刻搞掂佢。我電視好睇啲㗎。搞掂4比10。好啦 ，yes 10比5。哇！10比6啦，我啱啱突死添。不過喺遊戲入邊好難突死。哇！咁廢㗎你廢！我打8比10啦。咁廢啊！追到啦，丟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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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極速秒殺，唔使啦，拉波得㗎啦。你一打去嗰邊啊嘛，真係。拉，搞掂，快！以前咧睇下丟蛇最多可以丟佢幾耐先？呀，邊個先演嚟啊？乜鬼朋友群啊？唔理啊，打住先啦。係咪你啊？呢鋪都係諗住。可唔可以炒領？搞掂！搞掂！拉！哇！咁都打到，有冇咁勁啊？好，我就係咁樣，旋轉木馬。喂！玩嘢咩？我都係普通照打啦，我唔使丟乜嘢炒領啦。玩嘢，哇！拉到佢喎，嚇！喂，我得，唔讓佢啊！我讓緊佢啫嘛。哇！咁勁嘅，我轉，繼續轉啦！呢鋪我就係咁轉，睇贏唔贏到。啊！差啲打到啦！邊個開啊？你開啊？轉，喂，差啲！我追翻1分先，好得啦！玩嘢！殺啊！哇！咁都逼到，咁都拉到，我得，拜拜啦你，拜拜，喂，贏咗啊！真係啊，拜拜啦你，拜拜啦你，搞掂，拜拜啦你，難忘大晒啊！搞掂，贏到佢1分就 KO。我而家試下，哎呀，撳錯掣添。而家我試下用第2隻我唔熟悉隻手嚟同佢打。我打，哎呀，竟然咁都贏咗喎！勁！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今集嘅時間，如果大家中意就 like 我同訂咗啦，拜拜。